嗱，咁我哋去到神話語之前咧，我哋做咗祈禱先，同埋到主喺我哋面前嘅時候咧，我哋願意主你嘅話語係進入我哋嘅內心，俾我哋嘅心門係打開，讓聖靈咧都運行喺我哋當中，讓聖靈咧感動我哋，讓我哋每一次嘅敬拜咧，我哋能夠有主你嘅同在，係被同上帝嘅關係更加嘅結連。願意主你喺你嘅話語裏邊再一次向我哋說話，以致我哋係得着能力嘅，因為你每一句說話都有能力。我哋感謝你，感謝你俾我哋弟兄姊妹一齊去同心合意去敬拜。父啊，我哋即係呢份恩典，我哋就沐浴喺你嘅恩典嘅裏邊，我哋靠着你呢個恩典，我哋什麼都能做。我哋感謝你，禱告奉主名求，阿門。咁頭先阿 Matthew 都講啦，即係最近好多新聞啦，係咪啊？即係尤其是嗰啲以色列啊、美國啊，即係打嚟打去有啲飛彈啊咁樣。咁即係好難，有陣時我都好難感受到，即係如果有個即係飛彈飛嚟咁，哇！即係點咧，就好難想象。我最能夠想象到嘅咧係，我記得我小學嘅時候，由屋企去搭校車嗰條路當中，我試過一次，我行下嘅時候，突然間有個玻璃樽喺我前面，砰咁喺我前邊，翻咁樣散晒咁。我嗰時孭住個書包，嗱嗰陣時咧，我問下你啦，如果你係我，你嗰一刻你有咩感受先？你梗係好驚啦，係咪？你會諗咩啊？咁精準就好唔準啦，係咪先？梗係諗住掟我啦，點知掟唔到喺我前邊？咁喺嗰一刻，你會唔會敢望上去啊？有冇人敢望上去嘅？你唔敢望嘅，知唔知點解？我話點解個雪櫃咁俾？都唔知噶啦，係嘛？呢個雪櫃咁你點算啊？如果你一手托住，咩唔得噶嘛？第一時候幻想，喂，如果望上去係張100蚊嘅鈔票咁樣飄下飄下咁，哇，就好唔同啦嘛！即係亂諗嘢啦，呢啲叫做係咪先？即係嗰刻已經熟和咗啦，即係淨係有個嗰啲好似仲係力保健啊！我覺得嗰個樽好似係一攤咁打爛咗之後，即係個人好驚，嗰日成日都好驚，好難想象。跟住又聽到啲新聞啦，係咪啊？嗱，頭先講嗰啲係咩啊？係啲物品啦，係咪咩鈔票啦，即係錢呢啲，冇乜緊要。你會唔會報警先？如果你遇到呢啲事，你會唔會報警啊？你唔會報警啊，咪先行過咪算咯。但係如果呢一個係一個人嚟噶，但係而家嘅人喺你面前俾啲棒打咗落嚟，咁你會點啊？人都會唔會報警啊？有冇人會報警嘅話，你都會覺得你會報警嗬？但我話俾你，你係已經驚到可能腳都軟埋啊！你唔知做咩噶，可能你尖叫，可能你見到一灘血喺前面嘅時候，你係完全唔知想做咩。我想講咩咧？我想講就係話，係啊，我哋今日講，我哋要有新使命，我哋要活出使命。耶穌基督都頒布咗大使命俾我哋啊嘛，係咪啊？耶穌頒布大使命係點講啊？大家都記得啦，一齊讀一次先啦，好嘛？1、2、3。耶穌進前來對他們說：天上地下所有嘅權柄都賜給我了，所以你們要去，使萬民作我嘅門徒，奉父子聖靈嘅名給他們施洗。凡我所吩咐你們的，都教訓他們遵守，我就常與你們同在，直到世界嘅末了。馬太福音28章18到20節，我都識講好多次啊，聽過好多次啊。點啊？全福音要門徒訓練係咪啊？要有責任啊嘛，上帝俾我哋噶嘛。但係如果你係憑淨係即係保羅都話咩啊？如果我唔傳福音就點啊？係嘛？我就去食飯啊嘛，係咪啊？即係唔係啊嘛？係有禍啊嘛，係咪啊？但係我哋咧，我哋有冇禍啊？我哋會覺得，我哋要有責任去做呢個大使命，係嘛？但係今日咧，頭先我講嗰個同呢個係咩關係咧？我相信我哋係要去做呢個大使命嘅，要門徒訓練嘅，要將信仰傳落去俾下一代啊等等。但係今日上帝想你知道嘅咧，再想你重思嘅係生命係啲乜嘢？生命對你嚟講係咪真係寶貴嘅？即係如果你做我哋用一個責任式去同人分享信仰啊，我哋嘅福音咧，我可以覺得係一定係可能好有內容，但係好冇生命。因為可能今日我哋對生命比較麻木咗啲，因為好多世界上發生嘅事啦，即係係嘛，即係又係打仗啊，即係又係呢個死啊，即係又係槍擊啊，即係已經可能大家好麻木咗。但係今日當我哋睇翻呢個大使命嘅時候，其實當耶穌基督頒布咗大使命嘅時候，佢唔係淨係俾啲 task 你佢要做嘅，成個
大使命嘅背後嘅原因，其實就係上帝耶穌基督係好愛惜每一個人嘅生命。佢因為愛惜人嘅生命，所以佢頒布呢個使命俾我哋。今日所以我哋要問嘅就係話，你首先你愛唔愛惜你自己嘅生命咧？你覺得你愛唔愛惜自己嘅生命？呢個你喺上帝面前你要回答呢個問題。因為點解咧？因為係生命嘅種種嘅裏邊咧，其實有好多事情發生嘅種種啊！我講緊，你係咪每一件事都可以去擁抱咧？點話你係揀嘅啫？係嘛？去旅行嗰啲就擁抱下啦，係嘛？啲細路激我嘅時候就唔好搞我啦。等等，可能即係你會唔會識得去珍惜呢個生命，去愛錫呢個生命？唔係淨係對自己好啲，而喺你嘅生命裏邊，你會唔會識得咩事都去欣賞、去感恩？生命賦予你嘅係一個嘅重讚嚟嘅，可唔可以做到呢樣嘢咧？上帝愛惜生命，以致佢頒布大使命。呢一個好值得我哋一齊去思想嘅問題。今日生命係啲咩？我哋都話生命嘅源頭係咩啊？上帝所創造噶嘛。呢啲我哋都聽過不少啦。我哋再睇一睇嘅時候，就話耶和華神用地上嘅塵土造人，將生氣吹在佢嘅鼻孔裏邊，佢就成為有力嘅活人。今日原來你摸一摸你自己嘅時候，你呢一個嘅生命唔係偶然嘅。我哋知道上帝想我哋再明白到，我哋真係有血有肉，係佢嘅眼前所寶貴所愛嘅。以至我哋頭先講個大使命嘅時候，你真係實現嘅時候，再去一個新嘅出發嘅時候，今日大家坐喺度都係一個新嘅出發啦。我哋就唔好再帶住舊嗰種嘅理念，或者你嘅教條式去做任何上帝嘅工作。我願意上帝，無論你喺你嘅家庭，你喺你嘅工作，你喺你嘅環境，我哋呢個新嘅使命係一種新嘅體驗，因為呢一個係新嘅生命，你係願意去為到上帝去幫一齊去拯救寶貴嘅生命，有力嘅活人。喺聖經裏邊咧，詩篇裏邊咧，成日都講到生命嘅呢樣嘢。嗱，呢個係詩篇139篇嘅13、14節，我一齊讀嘅話：我的肺腑是你所造的，我就係老色將你已覆庇我。我要稱謝你，因我受造奇妙可畏，你的作為奇妙，這是我心知道的。嗱，當你睇到聖經裏邊咧，好多時講到肺腑咧肺腑嘅時候，你會諗起咩啊？即係一個肺咯，係咪？器官啦，或者你諗係肺腑之言啦，係咪啊？但係喺猶太人嘅文化裏邊咧，喺希伯來文聖經裏邊咧，肺腑呢個字咧，其實唔係單單指人嘅外臟咁嘅意思，佢更加係指到咩咧？佢係一個更深嘅層次嘅意思嘅。佢嘅意思其實就講到話，肺腑其實代表咗上帝創造唔單止一個器官啊，佢係講到內裏邊嗰種嘅生命，你嗰個思想，你嗰種感情，你嗰個嘅核心嗰種人嘅本質唔係淨係話你戴唔戴眼鏡啊，你幾高啊，你頭髮長短啊，即係你係男定女咁樣。當我哋講到肺腑嘅時候咧，聖經咧其實更加強調嘅係我哋嗰種最隱藏最複雜嗰種嘅內心世界，我哋思維方式，我哋嘅動機等等而呢一啲所有咧，其實都係上帝獨特而精心去設計同埋創造你同我。而當你睇到聖經佢跟住佢話咩啊？佢話我在秒息中，你已覆庇我，係咪覆庇我 OK 咁其實呢一度咧，再要講一度就係話，當你係未承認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都知道上帝認識我哋每一個。而呢句說話，當你聽咗嘅時候，今日上帝話俾你聽，你喺冇福之時候，我已經認識你。你有咩感覺？你話你係神嚟噶嘛？你老咗就知道我啦。咁你會唔會咁樣諗啊？當上帝話俾你聽，同你而家講話，你
喺滿腹中嘅時候，我已經覆庇你。其實係佢想俾你一種喺在地上邊嘅一份莫大嘅安全。你會唔會覺得一個上帝佢咁樣去認識你嘅時候，你係會感覺到一個非常安全？你對你嘅未來，你可能本來好多恐懼，你對好多嘅事情你唔知道，你掌握唔到，但係原來有一個神，佢喺你冇腹中嘅時候，佢已經覆庇你嘅時候，你會唔會覺得好安全、好穩妥？比任何人係咪啊？即係你更加覺得呢個就係你嗰個根深蒂固嗰個上帝。嗱，或者我哋再讀一次啊。當你去讀呢句說話再讀嘅時候，你睇下你宣告緊啲乜嘢好嘛？我一齊讀啊，1、2、3。我的肺腑是你所造的，我在滿腹中，你已覆庇我。我要稱謝你，因我受造奇妙可畏，你的作為奇妙，這是我深深知道的。嗱，所以剛才你話我的肺腑是你所造的嘅時候，你宣告緊嘅係第一，上帝係你嘅創造主，去創造你一切，包括你最深處嘅思想同埋感受，你嘅情緒等等。而同一時間，其實當你頭先去讀呢節聖經嘅時候，你係表達緊對上帝嘅全然嘅信任同埋佢嘅敬畏，你係感覺到一份非常嘅安全，因為上帝而家覆庇你，保護緊你。我哋今日在座喺度，我哋感謝上帝。當我哋講翻到生命嘅時候咧，有陣時生命係要體會嘅啊，即係有陣時咧要點講咧？你坐喺度咧，好難體驗到生命嘅。有時你有陣時覺得即係好難覺得寶貴嘅，你咪即係成日好活天嗰啲咧。你有陣時做一啲唔活天嘅嘢咧，對生命嘅感受係多少少啊。咁我做咗少少啦吓。咁上幾個星期啦，即係好幾個星期前，咁同一班弟兄姊妹去咗巴拿馬短宣。咁嘅巴拿馬短宣咧，實在俾我一個好大經歷吓。咁第一就係話，原來呢個短宣咧，我發覺唔係淨係去巴拿馬嘅，咁係要去埋哥倫比亞。咁我已經有少少拗頭啦，因為我啲地理唔係好識嘅，唔係好地圖。咩哥倫比亞，咩巴拿馬，咁我唔知喺邊嘅吓。咁啊 keep 去邊去邊咯。佢帶隊喎，落晚添。咁我去到，跟住後尾慢慢認識啦。原來巴拿馬咧就喺中美嘅，哥倫比亞咧就喺南美嘅。咁原來咧佢哋接壤嘅。即係而家講下呢啲嘢咋。咁原來咧巴拿馬咧以前係哥倫比亞嘅一部分嚟嘅。百幾年前佢自己獨立咗嘅。因為我開始慢慢即係知道咗呢啲嘢。咁我哋呢次去咧，即係呢啲人啦你有啲識你唔識啦唔緊要啦咁我哋呢度十幾人，咁當然咧，即係去到嘅時候，即係要認識下當地文化啦咁其實係觀光嘅啫，呢啲係咪啊？即係梗係要咁樣嘅OK，即係唔好理啦呢啲OK，咁跟住，其實我哋喺巴拿馬最主要目的係咩咧？其實我哋喺巴拿馬最主要目的係去探當地嘅華人教會當地華人教會，即係譬如唔知邊個地方嚟到我哋呢度北美灣區走嚟探我哋華人教會嘅咁樣先至有個人咁出嚟講嘢咁樣，你喺度講嘢。去到巴拿馬嗰個華人教會，咁當我去到嘅時候咧，我覺得係俾我一個好大嘅看見咯因為我喺灣區接觸嘅弟兄姊妹朋友都好似大家咁噶嘛，係咪先即係幾啱傾嘅，大家講嘢即係啲廣東話都係好純正噶啦，係咪先？咁但係嗰一度嘅弟兄姊妹咧，佢哋講嘅唔係純廣東話嚟嘅，佢係有啲恩平同埋有啲嘅台山嗰種當中有冇恩平人我哋度台山咧？有啦咁你哋去就啱啦。佢專同你哋傾偈嘅會我哋有個台山阿媽喺度，咁又去到跟住嗰啲人同佢傾偈嘅咁佢恩平咧，咁我學咗佢啦，佢就好 nice。佢話牧師唔使聊多我哋恩平人就你喺度
我哋即係佢啲話係咁嘅音嘅，聽唔聽到？聽唔聽到我頭先播啲音啊？有啲笑話啊，你知道我唔使錄咯，嗰種啊 OK， 因為我錄嘅嘛，我哋即係唔係錄，即係我驚啊，即係佢哋唔使驚 ，OK， 唔使驚佢成日可能覺得牧師好錄啊，唔好錄啊，咁點好？咁我哋嗰啲即係我睇到上帝喺當中對呢一班華人，呢啲華人係生命嚟咁啊！佢哋可以喺嗰度係有教會，即係我哋話我哋竟然喺呢度有教會，我哋有時會覺得，除咗教會周圍都係啦，係咪先？唔小心入咗個酒店都有個教會啦，係咪先？因為大家唔小心入咗嚟都有教，但係佢嗰度唔係，即係我諗佢度話即係巴拿馬度嗰啲華人，即係其實好刻苦下嘅佢哋能夠有教會，真係唔容易嘅一件事。咁我哋其實頭先嗰隊人咧又去觀光啊，又去嗰度啲，其實最主要咧係去同巴拿馬基督教華人教會呢個教會一齊被嗰個教會差遣去哥倫比亞。OK， 因為頭先我講嘅啦，嗰巴拿馬嘅教會其實已經係 establish 咗，雖然唔係好似灣區咁係咪，即係走錯嚟個，你都見到教會。佢哋對哥倫比亞教會嘅華人咧係好有負擔嘅。哥倫比亞教會啊，即係呢班華人，點解咧？因為佢哋曾經都經歷過自己冇教會嘅情況，而佢哋每年咧其實就都帶隊去哥倫比亞咧，去希望嗰度去建立第一間華人教會。咁呢個教會係對哥倫比亞有負擔，咁我哋今次就即係藉住中信啦吓，咁我哋就 join 咗佢哋，我哋去學嘢嘅啫 OK。我哋其實嗰陣時我哋去學嘢啫，我哋唔係話想做到啲乜嘢，咁都感謝主，我哋做到啲嘢。咁就係跟住後邊嗰個咧，即係比較大啲，即係比較高大啲嗰個啊，即係個件頭大啲嗰個啊，嗰個叫牧師，佢叫唔必能唔必能，即係一定能夠嘅，但係唔必能，即係即係我唔明佢，因為佢唔係我哋香港人嚟噶，所以佢唔知係咁改名噶。佢話佢唔知係咩鄉下話，要係上海人定係我知佢係菲律賓，但係佢係唔知佢個鄉下，因為嗰個唔字唔係咁嘅意思嘅。佢落過嚟，我哋話廣東人即係必能，但係叫唔必能咁。anyway 咁就係佢帶隊啦，佢帶隊帶我哋去啦。咁你哋去到哥倫比亞就真係做實事啦。我哋喺巴拿馬就最主要探訪啲教會咁即係好開心嘅。其實仲有少少花邊嘅，我哋好竟然咧，頭先我去嗰個教會咧，就遇到嗰個長老，其中一個長老真係即係幾老下嘅長老啊嘛咪長老咯。咁一路長老，咁佢個仔咧，我哋問我呢度嚟噶，我哋喺美國嚟嘅。佢話美國邊度啊？我喺灣區啊。即係有陣時你講咩聖荷西啊，即係Fremont 啊嗰啲 New Pieces 都冇人識噶嘛出邊。我話喺灣區咯，咁喺邊度啊？佢話佢個仔喺聖荷西 State 讀緊書啊。我話咁巧係嘛？佢話係啊，你帶佢翻教會啊！我就係要去翻教會俾個名俾個地址你帶佢翻教會啊！咁我話好啊我啱啱成立教會喎咁咪帶佢翻教會咯，即係諸如此類即係又係好巧嘅嗰個又係即係佢個仔喺聖荷西地讀書冇，即係早輪同佢啱啱WeChat 過下，即係點都好。咁我哋去到哥倫比亞，講翻哥倫比亞，哥倫比亞嗰度啊，係啦。咁你哋去到嗰個城市咧，就叫做麥德林叫麥德林。麥德林如果你知咧，其實就係大毒梟咧，以前咧喺嗰度販毒嘅，即係嗰個係佢嘅俱樂部嚟嘅，即係佢喺嗰度製毒嘅。所有哥倫比亞啲警察埋嚟咧，係佢入唔到去嘅，叫麥德林嗰個地方咁當然啦，即係呢啲西班牙文啦，有文識Bienvenido Bienvenido 即係呢啲西班牙話，即係成個禮拜都係咁樣。咁歡迎啦，歡迎大家去到麥德林。咁我哋麥德林其實咧就係佢哋探訪當地嗰啲嘅餐館嘅老闆咁如果在座當中去過南美短宣都係咁噶啦，係咪先？巴西嗰啲都係食角仔咁即係諸如此類。我哋即係去到就冇嘢食嘅因為佢哋唔會煮角仔嘅因為佢哋嗰啲中國人嘅餐館咧，佢嗰度大概有500幾個中國人，即係500、800到啦，
即係啲數字差唔多啦。但係佢有100個華人餐館，100個華人餐館，即係話去到嘅人咧，佢做咩㗎？做餐館咯嚇。咁而佢每個餐館咧，我哋去探過好多間，即係我哋分咗好多隊嘅，每隊去探10幾間，好多間你可以探，咁有一間喺左近。咁而每一間嘅餐牌咧，啲嘢一模一樣嚇，Panda Express 咁，咩炒飯啊、炒炸雞啊，即係咩全部一樣。Anyway， 咁佢嘅特色咧就係去到去探嗰啲華人老闆咧，佢哋個特色係咁嘅，個個都係咁嘅，即係點啊？同佢影相冇笑容嘅，你睇冇笑容啊？呢個冇笑容啦嚇呢個啊？你試有嗎？呢個有，但係咧佢曳得嚟咧有故事嘅，呢個又係。誒邊嘅老闆咧？嗱，好明顯唔係阿 Keith 啦嚇。咁啊，隔離呢個隊友嚟嘅喺度數過去，係嗰3個，即係最曳嗰3個嚇，最有嗰3個。嗰3個咧就係老闆嚟嘅，戴白帽嗰個。咁佢嗰個仔仔咧，嗰個係佢仔仔嚟嘅。佢仔仔係有呢個自閉症嘅嚇，自閉症。我哋嗰晚報道會嘅時候咧，佢全家嚟晒，但係咧好不幸地咧，嗰個細路仔咧成個報道會咧不停喺度打我啊，喺度搞我啦。不過後尾咧，嗰個吳必能牧師咧就係哇好有能力啊，佢就將佢滴咗上去上邊啊，即係睇住佢。咁我哋喺下低做報道會，咁等佢個媽媽咧喺度做。咁跟住做完報道會嘅時候，同佢媽媽傾嘅時候咧，佢媽媽同我哋分享咗個故事。佢話其實早幾日我哋去之前早幾日，佢呢個餐館就係呢個餐館俾人打劫，所以同佢丈夫俾人綁住咗，綁住啲手咧全部都係有晒印嘅。但係咧咁就主嗰日打劫佢嗰啲人咧，俾嗰啲 CCTV 咧即係錄低晒。警察話捉到佢啦，不過個警察就問佢兩個：你肯唔肯做見證，即係做證人？即係佢慘嘛，捉到噶嘛，佢要證人噶嘛，你肯唔肯做證人？佢話我肯，不過咧，我想問你個問題先。佢哋如果係入咗呢個監獄坐幾耐啊？咁嗰個差人就話大概都 OK 啦，個零月到出嚟噶啦吓。想唔想行得？個零月，你肯唔肯做？你敢唔敢做證人？有冇人做證人喺度？個零月出嚟啦。但係問題係咩咧？嗱，如果你做證人，咁佢個零月出嚟啦，係咪先？佢嚟到再唔係幫襯你啦，梗係復仇啦，係咪啊？但係如果你唔做證人咧，又代表咩？咪即係代表話歡迎你再嚟啦，係咪先？歡迎咪多啊嘛。即係你係好矛盾啊。點解頭先嗰啲人冇乜笑容咧？其實佢哋原來每一日其實都係喺呢個惶恐嘅裏邊。你係唔知道幾時會好似遇到呢一家咁，即係呢一件事咁樣。所以成個麥德林嘅華人咧，我哋講緊生命啊，呢啲嘅生命咧係好寶貴。咩人對佢哋有負擔啊？係巴拿馬嗰班嗰個華人嘅教會，嗰個吳必能牧師成日帶隊去。我哋今次去，俾我感受到哥倫比亞嗰啲華人嘅生命喺神嘅眼中係寶貴。咁呢次頭先即係呢個即係做好多故事啦，我有機會同佢分享啦，包括我點樣喺當中被神奇妙醫治啊。但係呢個有機會可以再分享。但係頭先有幅相，我哋成個團隊啦吓，我唔知有冇見到啦吓。阿 Pamela 都有份去嘅吓，Pamela 同我哋就去 Panama 即係難讀嗰啲字。Pamela go to Panama and then now we have Pamela to share with us 佢嗰個經歷，好嘛？OK，thank you， 佢先吓，對，謝謝。咁好高興可以同弟兄姊妹分享我嘅心得啦。我應該企邊度啊？呢個仲高過我嘅。咁今次去 Panama 咧係我第3次去短宣啦。第一次咧我就係同Pastor Jackie 同埋Pastor Justin 2018年去咗中國嘅。咁咧佢經過嗰次咧係去一個溫泉度假村去做短宣啊。我就話有啲嗰啲溫泉屋係有唔同嘅藥膳嘅每個詞，
引號，然後咧佢嘅，然之後嗰啲詞裏面咧有小魚仔可以食你嘅腳皮啊嗰啲咁。我話原來短宣咁好玩㗎，咁啊5星級嘅享受啊，咁啊我第二年即刻報名。咁我哋咧，我仲帶埋我今次第二年2019年去台灣，我仲帶埋我2個仔女。咁然之後咧，誰知咧我哋係同啲小強咧咁大隻嘅咧，曱甴咧係同住咗1個星期嘅。然之後個浴室咧係發晒毛嘅，然之後咧你入去個房間咧係一陣嗰啲霉嗰啲味嘅。咁然之後我以為今次比較聰明咧，我就問咗牧師先，我話老娘只會去3星級以上的，冇3星級以上嘅hotel都唔好搵我。咁然之後Pastor Jackie 就放個影片俾我睇咯。然之後話大概5至10分鐘，跟住就係你睇，應該唔會太差，因為喺山上，好似世外桃源一樣嘅咁。然之後我就話唔係，佢冇俾我哋睇床，而家冇俾我哋睇廁所咯。咁佢話唔好意思，我冇資料。佢咁話，咁誰知咧，我就係被咗咯吓。去到咧真係出乎我意料嘅差，比台灣仲差吓。有幾差我可以私底下同你哋分享。但係咧，你問我會唔會再去翻？會唔會再去翻跟南島個城市去宣教咧？我話我願意。因為點解咧？因為我見到真係喺你聽得明咧，吳牧師嘅帶領之下咧，即係見證到何謂上帝嘅大愛啊！因為佢哋咧，Panama嘅呢個教會咧，真係活咗出嚟啊！佢哋真係對呢個麥德林呢個嗰個城市，只有500至1000人不等嘅華人，但佢哋為咗喺嗰度建立第一個華人教會，每1年去幾次，然之後仲帶埋好多個禮物，咩燒嘢啊、燒雞啊，咁啊全部都擺落個箱，然之後坐上機啊，一個鐘頭嘅飛機，咁去到嗰個地方，咁我哋咧呢個美國嘅團隊咧就負責1日啦，喺嗰度做報道會啦吓，咁報道會嘅前1日咧，咁我哋好似鄭律師咁講啊，我哋分隊啦，就去敲門。每一個商家咧都會敲門，去邀請佢哋嚟呢個報道會。咁我哋當然咧又帶埋禮物咁去宣傳嘅單張啊咁樣。咁咧我就好有幸咧同胡牧師係一組嘅。咁我哋咧去探訪咗行路去探訪咗12個商店。咁咧嗰2日咧真係想死咁嘅滯，因為我係運動量比較強嘅一個人。但我嗰日咧行到一隻腳咧，我話我想你唔會人陪我，有冇車啊？有冇車？有冇即係我想要車，我唔要再行喎。去到嗰個地步。但你頭先見到吳牧師咧，佢成65歲，然之後身形250磅，佢前1日咧嘅腳咧已經係已經話膝頭哥尾痛噶啦。咁但係咧佢都冇埋怨，咁逐戶咁去敲門。咁我哋咧食咗好多閉門羹去邊，因為咧即係因為好多商店啲鋪頭易主啊，而即係以前個老闆已經唔係嗰個老闆啦咁樣，咁所以有新嘅地方、新嘅人要去接觸。咁嗰啲人咧，其實對我哋嚟講，好多時真係有一個抗拒性嘅一個言語啦嚇，咁互動啦。咁有啲人仲否定我，即係我講每一句話，佢會否定我嘅。即係例如我自己以前細個住邊度，佢都可以否定我。你住嘅地方唔係咁樣嘅。咁我話，即係我行到個鋪頭行出嚟咧，我完全係好寫點咁。我話哇，你做咩嘥嘅時間嚟呢啲搵食啲咁唔可愛嘅人咧？即係其實咁嘅態度嘅咁。然之後我好多個抱怨啦，後嚟三字經都出嚟噶啦。然之後咧，我望下隔籬嘅吳牧師，佢話。佢喺度面帶笑容，我把佢哋攞佢哋嘅名寫翻低啊，要為佢哋祈禱啊咁樣。我話佢面帶笑容，我見到啦，雖然佢笑得冇我咁可愛，但係咧佢真係用翻面用光咩法話嗰個字，用光咩法，我見到哇呢個就係主耶穌嘅形象，即係完全係非常之。
咩牆啊？黐牆免費安牆，因為我用過安牆嗰個字，佢哋笑我，所以我唔知用咩字。等唔到咧，然之後我就 shut up，寫歌唔再停啲。咁即係見你覺得咁有時啲我哋呢時咗12個商家嘛，咁有啲咧係撞到佢嘅熟人嘅。我好驚訝，牧師佢居然冇一個人嘅名字咧，都記喺腦裏面。然之後咧，同埋咧，你要知道佢中文唔係佢嘅 first language 啊，佢係25歲先去香港，從咩話？從菲律賓去香港去做去讀神學嘅。咁佢咧，佢居然全部中文攞啦，同埋佢哋跟蹤嘅關係啊、人脈關係啊、親朋好友啊，全部啲中文名佢都記熟晒嘅。咁所以咪真係好震撼，因為我記佢一個名咧，Hitler 咁容易記嘅名我都記唔到。我今日牧師話俾我聽，我先記得。咁所以我覺得佢真係對呢個地方好有抱負，好有大愛。因為如果你咁有大愛，你冇可能咁65歲年紀你仍然記得晒咁多人嘅名，係咪係咯？好多嘅事啫。我覺得真係我真係好震撼咯。我覺得即係喺灣區我哋嘅 local 嘅教會，我哋一直喺度注重啲乜嘢啊？唔使講啦吓，咁即係你見到人哋即係喺咁遠嘅地方，佢哋同我哋咧嘅 local 嚟嘅教會係做咗一個非常鮮明嘅比較。咁我希望即係我覺得好慚愧啦吓，喺生活某灣區呢啲教會嘅 focus is not on 傳揚為主嘅大使命去傳揚福音，係咪先？咁但係自己嘅得着咧，就係我覺得好震撼咯。所以我嚟到嚟美國啦，都有呢個平時我都會一熱心 let's go 嘅，但係咧就係同啲陌生人去傳福音。今次我翻到嚟咧，我做咗一件我從來未做嘅事。所以我上個禮拜係冇嚟呢度嘅，我去咗Elbow，去咗我參加我朋友嘅仔嘅畢業典禮。嗰啲係我從細到大一齊成長嘅朋友，咁我哋都約相約，即係以後佢養老院都喺埋一齊打麻雀嘅吓。咁但係咧，我咧從來冇同佢哋傳過福音，今次係第一次。我呢個有邀請佢哋嘅教會，但係咧今次咧我真係 make sure 我今次 at least 同一個人去聽呢個福音，所以我又滴咗一個朋友。一齊去漫步喺夕陽之下，然之後我就同佢傳揚呢個福音啦。咁佢咧即係未信，因為佢嘅屋企咧係信實噶嘛。咁咧，但係我覺得我已經打咗種子種喺佢心裏面啦。所以來日方長。咁所以咧，希望即係大家知道同自己朋友咧傳福音啦，同埋家人傳福音都差唔多一樣。因為佢知道你有幾你人生經歷啲乜嘢，佢哋都知道晒。佢知道你有幾神聖，係咪先？除咗個基督徒，咁所以咧，咁希望大家都有呢個使命啦，擺喺心裏面啦。咁亦都希望大家都有機會去做呢個短宣，去體驗一下。咁係咯，呢個係我嘅心得。多謝。好嘅，多謝 Pamela。係。其實佢呢個短宣作用最大，因為係佢唯一一個識講台山話。咁所以嗰啲人好多時咧就將佢哋嘅內心世界咧就同你講，就即係好少同我哋呢啲即係講廣東話講得咁流利咁準嘅人講。我反而即係反而同佢，即係佢啲廣東話你之後先即係喺度，但係佢即係上帝係使用佢咯，即係佢識台山話。Anyway，生命寶貴，即係我哋講翻就係話，其實係即係生命咧係好多時係被我哋唔會放下，因為時間關係。其實我哋生命都係知道咧，好多係被破壞咗噶。就算你唔好話睇緊呢個世界，你甚至睇緊自己嘅時候，你都好似不定係不停被破壞咁樣，唔係建造緊嘢嘅生命。但係咧，其實咧，我哋知道啦，因為罪嘅緣故啦，無論係因為你自己啦，或者係別人啦，即係喺呢個混亂嘅世代，但係就係呢一個嘅信息，主耶穌基督帶來一個新嘅生命同埋一個新嘅使命，以致我哋再一次今日
去領受呢個大使命嘅時候，我哋睇嘅係生命嗰份嘅寶貴。你要再一次喺上帝面前問一問，或者上帝問你，你愛唔愛惜你自己生命？你點樣愛惜？當你話我嘅肺腑係你所做嘅時候，代表咩？代表你再一次翻返到神嘅身邊，去攞翻呢一份豐富嘅生命。而與此同時，你見到其他人嘅時候，其他人其實就係神嘅形象，係生命嘅寶貴。而且我哋去實踐大使命嘅時候，我哋再用一種新生命嘅方式去履行上帝嘅工作。我哋一齊祈禱。即係主，我哋感謝你咧，今日咧，你再一次提醒我哋嘅生命能夠活得敬虔、愛人、榮耀你，係因為你將呢一份生命嘅寶貴擺喺我哋生命當中。你話俾我哋聽，人活着唔係為咗生存咁簡單，而係為咗要完成主裏預備我哋所行嘅一切善功。真正嘅生命，上帝話我聽，唔單止係物質，而係建基於我哋同你嘅關係，同埋點樣去實踐你嘅使命。所以讓我哋今日再一次喺你面前一齊嘅立志，我哋話要得生命嘅時候，我哋要看生命好似你所看一樣，如此嘅寶貴。我哋求你俾我哋呢份嘅動力，將你呢一份嘅信、呢一份嘅望、呢一份嘅愛活得豐盛。我哋感謝你，禱告奉主名求，阿門。